大家好，歡迎翻到嚟 This Channel 啊！而家拍攝日期咧係2024年嘅2月2號啊！咁咧呢條片亦都係今年我哋第一條拍嘅片啊！咁即係話咧，我哋過去1個月咧係冇拍過任何片㗎。零，我哋冇做過任何嘢上1個月。今集咧就嚟講下我哋嚟到多倫多嘅5個月感想啦。中意嘅話咧，記得 like、comment 同埋 share 啦。咁我哋開始啦。咁第一 part 咧就講下我哋呢幾個月咧感受到嘅日常啦。最容易有感受到嘅日常咧就係暴風雪啦。咁有一日咧，我哋咧就唔清楚暴風雪嘅威力之下咧，就貿然咁樣出咗街買餸啦。咁因為嗰日咧就係老婆嘅放假日。Google 天氣上面咧亦都係顯示當日咧係呢個暴風雪警告嘅。咁但係因為其實望出窗咧都唔係好覺有啲咩特別，所以我哋就出咗去買餸。咁而當日咧，咁老公咧係就咁着翻一對普通 K-Swiss 波鞋。咁當日咧我就係第一次着咗喺 Black Friday 買咗嘅嗰件100幾蚊嘅大羽絨啦。咁而嗰件大羽絨雖然咧就係講明話係防水防風啦，的確佢係暖嘅，着上係暖嘅，但係佢嘅感覺上咧就唔係好防水啊。大概20分鐘嘅路程啦。咁雖然我哋都有擔遮啦，嗰日嗰件衫嘅下半部分咧已經開始咧已經試唔到水啦，所以我覺得佢所謂嘅防水能力就差啲咯。我就冇着到水鞋，令到咧成隻腳咧都凍冰冰咁樣就行咗40分鐘。有一對好嘅防水雪靴咧係十分之重要嘅。咁我每一個星期咧都有2-3日咧係需要翻學嘅。咁咧喺呢1個月嚟咧，咁多倫多咧都係不斷咁樣落雪啊、融雪啊咁嘅情況嘅。如果着咗個雪靴嘅話咧，基本上咧就唔會有呢個滲水啊或者係隻腳凍呢個情況出現嘅。多倫多嘅大家切記要買一對好嘅雪靴啦。另外一樣嘢就係雪靴係可以防跣，因為啲雪咧積到某一個程度嘅時候，佢就會開始好跣。咁咧我就冇買雪靴嘅，我買咗嘅係一個叫做釘鞋鞋套，咁就咁套落鞋底度都有呢一個防跣作用嘅。好啦，咁第二樣嘢咧就係我哋嚟到5個月啦。咁若果熟知多倫多行情，大家就知道5個月咧就係時候咧申請澳協噶啦。老婆咧就會急住需要去申請啊。咁至於關於點解要急住去申請咧，我哋會專門拍一條片同大家講嘅。咁第二部分咧就係講關於屋企嘅問題啦。過去1個月嚟咧，老婆又做一個非常重大嘅失誤啦，就係佢唔見咗條鎖匙啊！唔係過去1個月啦，係前2日發生嘅事啦。講到我好似成個月都唔見鎖匙，咁其實只不過係前2日唔見咗條鎖匙咁解啫。你們要聽聽看你現在講什麼？嗱，喺香港唔見鎖匙咧就好簡單，你揾配時嘅鋪頭咧，可能20蚊就搞掂啦。咁呢度都一樣啊，揾配時嗰個咧係25蚊加紙啊。咁首先咧就係因為嗰間鋪頭啦，門口係寫住每條匙2蚊嘅啫。咁當我入到去嘅時候，佢就講話我哋呢一度條鎖匙咧係最新型號，然之後跟住所以佢話咧，所以條匙係最貴咧，就收咗25蚊，就係咁樣啦。咁咧，但係咧其實相對嚟講已經叫平噶啦。如果有睇租樓嗰集，大家咧都知道咧。Key deposit 呢樣嘢咧係200蚊嘅，呢個咧就係傳説中嘅黑色呢嚿咧就係 Vault Key 啦，你可以當係智能卡啦，即係拍門嘅用嚟。就係呢嚿嘢咧喺呢個 condo 嗰度買咧就已經係要需要50蚊加紙噶啦。咁計埋下邊呢啲匙嘅話咧，其實若果每條匙都要10零20蚊嘅話咧，其實條數都幾襟計啊。咁好彩咧，老婆唔見嗰條匙咧就係屋企大門嘅鎖匙，因為其他嘅一啲叫做信箱鎖匙啊，一啲 locker 鎖匙咧，咁咧係孤匙嚟嘅，咁咧就冇得配啦。好彩唔見咗嘅咧係大門鎖匙，咁咧我仲有一條就有得配。咁但係就唔見咗20蚊啦，叫做。咁第二樣嘢咧就係我哋咧就換咗張床褥啦，就由 Emma 嘅基本款換高級咗一個款，好似補咗78蚊，仲送多咗2個枕頭。咁但係嗰2個枕頭咧係唔好瞓嘅。咁但係張床咧就的而且確咧升級咗之後咧係好瞓好多嘅，係啦，就唔會瞓到腰痛啊。基本上老婆咧瞓咗落去咧12個鐘係唔會起身就 OK。唔使起身翻工，太好瞓。因為之前嗰張床褥會瞓得眼骨骨，瞓多個8個鐘頭就好就要起身啦，瞓唔到。但係依家係可以無限咁瞓落去，唔想起身。第3樣嘢啊，就係咧過去1個月咧，我哋去咗2間唔同嘅同學嘅屋企啦。咁咧就係去開 party 嘅。相比之下咧，我哋呢間屋企嘅空間同面積咧係比較實用同埋大少少嘅。間咧就喺 King 嘅 Station 附近嘅。咁咧嗰間屋咧位置咧就喺多倫多嘅市中心嘅市中心啦，已經係。但係咧佢相對面積咧就比較細，佢嘅格局咧就已經係1房1廳。廳喺邊嘅意思咧就係當係半間房咁用噶啦。咁但係咧佢個廳相對嚟講咧就係比較窄嘅，而佢嘅衣帽間咧同佢間房嘅大細咧幾乎係1比1嘅。
係啦，咁咧所以咧佢嘅格局咧就唔係話真係好好用啦，甚至嚟講咧佢個一房一廳咧感覺上咧比我哋呢個單位嘅一房單位咧仲要細啲嘅，係啦，咁咧但係嗰度咧個租金咧係2700蚊，係啦，咁咧就真係相對地都幾貴，而且附近咧都冇話有一啲好平嘅 supermarket 啦，咁所以咧都諗得到佢日常嘅消費咧都幾貴嘅。同埋佢嗰度係基本上個廚房都已經細過我哋呢度好多，係連料理台都冇，咁一個 L 位就係佢個廚房區咯。咁你可以想像到一個 L 位一邊已經擺晒啲咩焗爐啊、洗碗機啊、微波爐，個星盤位啊，隔離就得翻好少位俾你可以做料理嘅部分咯。咁佢個格局咧個奇怪位喺邊咧？就係第一啦，佢個雪櫃咧係好細嘅，仲細過呢度。雖然我哋呢個雪櫃咧都已經係細噶啦，咁但係佢個雪櫃咧就更加細。佢個微波爐咧喺你頭下頂上面嘅，係啦。咁樣所以如果你叮完啲嘢咧好熱嘅話咧就好危險。咁我哋呢度咧喺我哋嘅膝頭哥個位附近咧就比較安全啲啦。第二間嘅話咧就喺 Wellesley 啦。咁 Wellesley 嗰間咧就相對上面積咧就大啲嘅，咁咧好似係一房單位，但係咧就2個人瞓，咁其中一個咧就做廳長嘅，咁所以嚟講咧佢個空間感相對上咧就大啲，加上佢個露台就好大嘅，咁個面積咧就同我哋呢度係差唔多，唔記得咗幾多錢租金，成棟大廈咧都係華人嚟嘅，40幾50層都高過我哋好多。嗰間咧就真係幾好嘅，我覺得。佢嗰邊嗰間就距離地鐵站要過一條馬路，咁咧大概行1-2分鐘就到Subway噶啦，咁咧所以個地理位置咧又幾好嘅，而且又唔嘈。但係佢嗰個廚房都係細咯，始終都係我哋屋最大咯，個廚房位叫做。喺成日煮嘢食嚟講嘅話咧，我哋間屋就冇敵，但係咧三間都有個同一個問題，呢度嘅抽油煙機基本上全部都係冇作用嘅。你煮完嘢食之後咧，就都係成間屋咧都係嗰隻味噶啦，即係除非你噴呢個空氣清新劑啦，如果唔係咧，你散嗰啲味都要幾粒鐘咁樣咯。咁然後啊，就講一講我哋嘅收支啦。咁我哋收支嘅第一樣嘢咧，我哋發現咗我哋嘅電費計法咧係極其不合理嘅。我哋上一個月1月嘅電費咧係99蚊加紙，其中有50幾蚊咧係講緊個 delivery fee。個 delivery fee 即係話將個電送到你屋企嘅收費，而呢個費用咧基本上咧係一個固定收費嚟嘅。仲要係強制性嘅固定收費，即係話基本上你間屋有電有一度嘅電咧，佢都要收你錢噶啦。我哋99蚊入邊咧50幾蚊基本上係強制徵收嘅，你冇用到咧都係要收錢嘅。咁第二樣嘢我哋犯咗個錯誤咧，就係話我哋以為咧我哋個暖氣咧係用煤氣去發電嘅，但係點知咧原來都係用電力去發電嘅，咁所以咧都會係慳埋落電費嗰度嘅。但係我哋合約咧個業主係話包暖氣噶咯，當我哋問翻個業主嘅時候，佢話唔係喎，你哋自己俾佢就坤咗啦。叫做我哋誤解咗啦，唔可以話坤嘅。但係咧而家咧就要俾99蚊至到100蚊一個月嘅電費啦。咁就啱啱講嘅其他嗰2間屋企咧，佢哋都係大概水電加埋咧都係80幾蚊，唔會好似我哋咁貴。咁點解咧？就係因為啱啱嗰個強制徵收嘅費用啦。強制徵收嘅費用咧，佢哋咧大概係20幾至到30蚊左右，而我哋呢度咧係50幾蚊，咁可能係地段問題啦。咁嘅好處就係我哋呢度未試過停電咯。咁而佢哋市中心咧，琴日就佢哋就停咗唔知幾個鐘電咁樣嘅。咁之後咧。有另一個好消息咧，就係我哋嘅收支咧喺1月份咧，終於收支平衡啦，而且有200蚊嘅加紙嘅盈餘。咁啊，得益於老婆咧有呢個特殊嘅 bonus啦，咁啊令到我哋咧有200蚊嘅盈餘啦。再加上因為啦上個月啦有好多日都係落雪啦，而且超市嘅 flyer 又唔算特別平，所以冇乜出去買餸，所以就可以縮小咗嗰個支出。我哋1月嘅食材消費咧，只係300蚊，冇消費得咁多啦，叫做。咁最後咧就係工作嘅情況啦。咁老婆咧喺上一個月咧就有一個簽約嘅期文啊。咁咧就係話說我當初入職嘅時候係上年9月啦，嗰陣時係冇話有合約嗰啲嘅嘛，成間公司都冇合約嘅。跟住咧公司就嚟咗一個新嘅 HR manager 啦，咁佢就話想改善下呢一個嘅 HR 路嘅制度啦，完善啲啦。咁咧就開始制定呢一個合約啦。咁但係問題係咧，佢個合約嗰個 starting day 啦，就係以今年1月1號開始計起喎，佢又唔會跟翻你每個員工嘅入職日期去計啦，佢就係重新好似當一個新季度咁開始計啦，咁都算啦。咁然後跟住咧，佢個 probation day 寫住90日啦，咁佢係 according to 你嗰個合約嘅 starting day 去計噶嘛。
咁但其實我已經過咗 probation 㗎啦嘛。嗱，佢聲稱啦就話啊，公司 system 咧已經過咗㗎啦，你個 probation，所以你唔使擔心。咁但係如果佢真係揸正嚟做咧，佢真係可以揦住張合約同你講話，哦，你由1月1號開始計翻起90日 probation day 㗎喎。probation day 嘅係意思，佢覺得你做得唔好就炒你啦，冇 commission， 因為你 probation 係淨係即係得最低嗰個時薪啦。咁即係變相係咩？減人工啊！再加埋一啲好奇奇怪怪嘅條款啦，所以去到最尾我都係冇簽到㗎。咁佢亦都冇催我話簽合約嗰啲嘢，佢就係同我解釋咗啲條款啦，然之後解釋完之後，跟住佢都冇催我去簽名啦。簡單嚟講咧，基本上就係話簽完約咧個情況咧仲衰過未簽，但係佢 expect 咧你又會甘心情願去簽㗎。好啦，咁啊講完老婆嘅簽約期埋之後咧，就講下老公嘅實習啦。咁咧而家就2月啦，咁啊好多大公司咧就開始已經請實習啦。咁但係咧我就收到一個晴天霹靂嘅消息喎，就話説有位同學咧就同上一年嘅畢業生咧就傾過偈，咁得知嘅消息咧就話上一年我哋呢一個系嘅畢業生咧係冇一個人可以得到實習嘅機會，係0啊！咁我相信咧，我哋呢一屆咧個情況咧都會係差唔多，因為咧個市咧就唔係話真係咁好啦。即使咧有好多同學咧係有 master 或者係有工作經驗咧，我相信咧都未必咁容易可以有一個工作機會嘅。有啲咩打算咧？咁我啲同學咧有啲打算咧就提早畢業啦，因為佢哋有相關工作經歷咧，其實可以唔實習嘅。咁咧就會選擇咗個本地機會嘅經驗啦。咁但係就可以提早拎 cert，就提早申請 PR 係啦。咁但係我咧就冇呢個意思嘅。咁我最大倚仗咧當然係老婆有呢個持續收入啦。咁我就唔使擔心咧。係真係會完全冇錢啦，需要離開呢個多倫多嘅。變相即係話老公想 keep 住食軟飯。Yeah。咁第二個倚仗咧就係我其實咧可以做翻我嘅老本行啦，物流啦。咁嚟到多倫多之後咧，有2間公司咧主動聯絡過我咧，就想我去見工咧做佢哋嘅主管嘅。咁啊2間都係中資公司嚟嘅，不瞞大家所係啦。咁我以前工作經歷咧都係因為係中資嘅，咁所以咧有中資嘅物流公司去揾翻我嘅，就好似係26至27蚊一個鐘咁樣咯。咁即係唔算低啦叫做。所以呢個咧就係我嘅第2個倚仗啦。咁但係咧我本人咧仍然係好希望咧可以成功轉行嘅。咁啊大家集氣，希望咧就有好運降臨喺我身上啦。咁因為咧喺呢度揾實習咧，基本上都係運氣使然嘅。最大嘅佔比咧就係運氣啦。基本上咧，我每日咧都會申請3至5份呢個實習嘅。呢個情況維持咗10幾日啦，30-40份都應該有嘅。學校咧其實咧係有個平台咧，佢會放一啲工作機會出嚟，等你去自己去揾。咁但係咧，最後你都係需要自己去嗰啲網站度申請嘅。咁所以其實個作用咧唔係話真係咁大。真係咧，我畢業之前咧都未揾到嘅話咧，咁我就唯有咧去讀多啲 cloud computing 嘅 cert 啦。咁同埋咧可能會做多1-2個 commercial project 咁樣嘅。係啦，咁睇下之後2024年咧，當佢真係停止加息嘅情況之下咧，實體經濟會唔會真係復甦啦？今集咧就到此為止啦，咁我哋下集見，拜拜。